不一樣的歐洲咧，可以話係我哋公司咧王牌嘅精選啊！呢個係好受歡迎，全部食住玩基本上包晒大家噶啦，嗰啲火車飛啊、船飛啊、參觀門票啊。至於每一年咧係邊一個季節適合去呢個旅行團咧，就係每一年嘅5月、6月、9月同埋10月，呢啲天氣咧又唔凍又唔熱，係最舒服。嗱，呢個行程咧係非常之靚嘅，獨一無二，全世界得 GoGo 有嘅啫。一係我自己設計嘅，我自己創作出嚟嘅，將好靚嘅城市全部擺落一齊。Frankfurt 頭站、Frankfurt 尾站，走個圈，唔需要走回頭路，一路慢慢過去。總之11日嘅行程，直飛去法蘭克福，翻嚟都係法蘭克福走。好多人誤會咗，瑞士、德國、法國、奧地利我去過晒㗎啦，我冇興趣呢個地方。你錯啦，你 miss 咗個最精彩嘅行程。呢個行程專門去啲小鎮。法國我哋呢個行程唔會玩呢個尼斯啊，唔會玩巴黎嘅。所以點解呢個團咁受歡迎？無論參觀嘅風景點，無論住嘅酒店、食嘅餐廳，我哋都揀過俾大家。所以好多旅行社都想參考下我哋行程，所以抄得就抄，好似我咁樣做都做唔掂，因為佢唔知道我哋住咩酒店，唔知道我哋食咩餐廳，行程去到都冇用，因為咧大家都去嗰地方都可以去，但係咧餐廳我哋揀過晒，酒店我哋揀過晒。你哋見到呢度地方咁似童話古仔嘅啲屋仔係嘛？我哋就住呢個小鎮 Rottenburg 路芙堡，到嚟呢個最出名嘅步雲樓呢個景色咧都係10零分鐘行到過嚟。如果大家中意影相嘅話咧，千祈唔好錯過，無論日頭夜晚都一樣咁靚，個個角度都係景喺度。呢個古城好少旅行團會到呢個小城鎮啊！我特登加咗俾大家，呢個係丁克斯堡，係德國一個好靚嘅小城鎮，成個城鎮一個圍牆圍繞住，喺德國好少有，所以你話咁靚嘅地方一定要參觀下啦。除咗小鎮之外，就自然風光好靚好靚。見到後邊一個海德堡城堡，呢度地方最出名除咗城堡之外就係海德堡大學，跟住呢個地方係新天鵝堡啦。大家一睇知道呢個好靚嘅城堡。嗱，呢個城堡咧，我哋唔會入去參觀㗎。如果你入去參觀，你知道裏邊冇嘢睇㗎，空溜溜㗎。咁點解咁出名呢個城堡最靚嘅外邊啊？迪士尼樂園嗰個城堡嘅藍圖咧就係根據呢個嚟做嘅，所以講咧外形咧好靚嘅。咁我哋咧特登會去上一個馬里恩橋影個新天鵝堡，喺馬里恩橋望翻落嚟咧，整片嘅原野嘅景色好靚好靚，綠油油，跟住有個湖。我哋會參觀同一個皇帝興建嘅皇宮，就係呢個林德霍夫宮。呢個路易2世同一個皇帝興建咗3座皇宮，但係2座建築物咧，佢住嘅時間或者根本冇住過，唯一能夠住嘅就係呢個 Lindenhof 皇宮。所以個 Lindenhof 皇宮雖然細啫，但係好精緻、好靚，裏邊係金碧輝煌。你見唔見到中間有個鍍金銅像？呢個鍍金銅像咧就全部用金箔油上去嘅，全部真金嚟，幾奢華。啲剪裁嘅花園幾靚，挑數啲噴水池好靚好靚。見喺呢個噴水池，呢個係天使像噴水，後邊呢一個小天使嘅鍍金銅像，所以個花園都好靚。裏邊哇靚到不得了啊，金碧輝煌啊！咁你見到咧度地方咧鑲晒真金上去，跟住咧天花板啊鍍晒真金啊，啲水晶燈啊有象牙有成啊，哇靚到不得了！所以個林德霍夫宮裏邊咧係精彩好多。我哋會請個導遊幫大家介紹嘅，入去參觀嘅，了解到呢個皇帝嘅生平啊、個愛好啊、個生活習慣咁樣嘅。所以呢個係值得欣賞。所以你唔使揀嘅，我哋幫你揀晒邊個值得睇嘅，邊個唔值得睇嘅，我哋幫你揀晒㗎啦。值得睇嘅入去參觀，唔值得睇嘅入邊影下相。跟住嚟到法國啦，呢個係阿薩斯省嘅最出名嘅首府史特拉斯堡咧，佢係好非常有名嘅，因為點解咧？呢個阿薩斯省咧最出名就出產法國嘅白酒，而史特拉斯堡最出名建築物就係呢個丹峰教堂。一般教堂有2座鐘樓嘅，呢座教堂得1座嘅啫。咁12世紀哇興建咗幾百年時間，咁完成咗呢個教堂，成為一個非常有名嘅大教堂。除咗丹峰教堂之外，裏邊有呢個敲鐘嘅銅像咧，同咧都幾精彩下嘅。同埋呢度最靚嘅風景點就喺個史特拉斯堡行過呢個地方，呢度地方叫做小法蘭西。呢度地方咧，小法蘭西咧啲屋仔都好靚嘅。然後咧佢嗰啲小街道啊，啲運河仔影相好靚好靚。跟住另一個法國小鎮，呢個你可能聞所未聞啊，史特拉斯堡都有機會去過嚇。艾古斯汗更加，我相信你未去過啦。呢個咧能夠攞到4朵花榮譽嘅小鎮，風景非常之靚。咁我哋喺度地方咧就會參觀嗱，因為度地方出產白酒好有名啊，所以好多釀酒廠喺度地方啊。咁但係咧由你哋喺街道啊、啲屋仔啊，好靚好靚啊。跟住咧去到瑞士啦，瑞士我哋唔睇蘇黎世，唔使日內瓦嘅，所以呢個叫做不一樣的歐洲。我哋睇瑞士嘅首都，呢個係 Bern 伯恩，呢個係世界文化遺產城市嚟㗎，因為呢個古城好有歷史價值，亦都好靚嘅。我哋帶啲客揾晒角度俾啲團友去影個全景好靚。咁當然啦 Bern 呢個城市咧最出名就係古城啦，喺古城裏邊有鐘樓啦，亦都有呢個係商店啦，6公里長嘅購物街俾大家行嚟行去。跟住睇完嗰個 Bern 之後咧，我哋會經過啲湖光山色去到瑞士南部意大利邊境呢個小鎮 Samet 呢個小鎮，我哋會喺一個晚
住喺呢個山腳下低Samak小鎮，咁啊俾大家咧，哇！第二朝上呢個 Matterhorn 雪山。我哋唔係登去 Matterhorn 雪山，我哋係登去對面。我哋會坐呢個登山車，咁啊坐對面一路繞住個 Matterhorn 雪山前後左右咁睇下啦。咁然之後去到對面山咧，係睇到好靚嘅景色。火車飛全部包晒㗎啦，大家唔使擔心要另外俾錢嘅。呢我哋會有機會住嘅酒店，4星級酒店，細細間嘅。咁喺瑞士冇辦法㗎啦，全部都係咁嘅形式嘅酒店，冇乜高樓大廈、現代化嘅建築物啊，或者嚟講咧就係好新穎嘅建築。我哋坐呢啲咁嘅火車就一個路軌，你見到咧路軌咧慢慢有個勾上去嘅，呢個叫做齒輪火車，啲齒輪咁啊慢慢爬上去，所以慢慢爬上去又唔會話一突然間個高度變化好大，所以又唔會有高山反應。而我哋最高嘅地方上到去頂嘅地方咧，大概3089米，正常人一般3089米係冇問題嘅，特別加上我哋慢慢係由呢個Samak嗰度慢慢爬上去咧，慢慢適應高度。咁所以講咧就呢個係 Matterhorn 雪山，呢個係瑞士最有名嘅三角朱古力嘅標誌，亦都係瑞士最有名嘅雪山啦。佢唔係最高，但係難度最高，因為佢傾斜度最厲害，4478米嘅雪山，哇，4000幾米，所以我哋唔會登上去嘅，我哋對面影翻過去呢個咁靚嘅雪山。咁有機會咧睇啲日出或者日落，就見到日照金山嘅奇景啦。跟住咧，我哋會去到呢個好靚嘅日內瓦湖影相啦。呢個西戎古堡好有名嘅，呢個電影 Iron Mask 鐵面王子嗰個背景就係呢個西戎古堡啦。個日內瓦湖加埋西戎古堡，哇，湖光山色，靚到揼一聲啊！真係呢間就我住嘅酒店啦，正喺日內瓦湖邊，我哋個房間前邊就係呢個日內瓦湖啦。所以係咪好靚咧？你見到呢個郵票小國，啲人叫呢個行程叫做4國，其實唔係4個，計埋加呢個郵票小國列支敦士登咧係第5個國家嘅。咁我哋會去呢個華多茲去參觀下，好細個國家喺瑞士同埋奧地利邊境中間夾雜住一個小國。呢個小國咧個國王有錢到不得了啊，比英女王更加有錢啊，佢財富比英女王更加多啊。咁呢個地方咧會食餐晏晝飯，咁如果大家想買啲朱古力啊、網紅朱古力啊，或者買啲勞力士手錶啊，呢度地方有機會啦。好，跟住咧我哋一個行程咧會去薩爾斯堡住2晚嘅。咁通常咧我哋訂嘅晚餐咧就喺個仙樂飄飄處處聞個外景嗰個度位咪嗰首歌嗰個 Mirabel Garden 就喺呢度地方附近食晚飯。所以我哋領隊咧都會醒目㗎啦，大家隔離行喺呢個 Mirabel Garden 睇下一度位咪嗰首歌喺邊度地方拍外景嘅。所以你未嚟過薩爾斯堡嘅話都唔需擔心，我哋有機會去參觀下薩爾斯堡比較著名嘅景點，莫扎特故居、莫扎特嘅出生地方同埋成長地方都喺薩爾斯堡，所以有機會睇到㗎啦。嗱，我所講嘅喺薩爾斯堡附近咁靚景色，包括呢個國王湖喺個碼頭側邊，我哋坐啲船咧就遊覽國王湖，船飛包晒大家㗎啦，唔使再俾錢㗎啦。你睇下湖水幾清澈幾靚，側邊有個洋葱頭教堂，個地方就係我哋落船嘅地方。我哋坐船咧由碼頭一路坐到嚟呢邊，咁啊跟住咧俾大家到地方影下湖光山色，成個九寨溝咁樣啊，靚到不得了，一整日好豐富嘅節目，個景色幾靚，啲水幾靚係嘛，深淺唔同顏色嘅綠色啊，靚到不得了。跟住下晝咧，我哋嚟呢個奧地利小鎮咯喎，奧地利最靚嘅小鎮，呢個地方咧叫做 Hallstatt 啊，呢個小鎮咧喺個鹽礦洞啊山腳下低，呢個 postcard view 啦，個個你都打卡㗎啦。呢度無論好天落雨都一樣咁靚，凍就唔好凍嘅雪山，大概0度到零上3-4度咁樣啦，最低氣温㗎啦，嗰度已經係成個行程。所以成個行程咧帶個薄羽絨就 OK 㗎啦。跟住咧睇下大家嘅食物啦，當然啦，每一次餐廳煮嘅嘢都未必一樣嘅，因為每一年咧酒店都會有個 menu 會更改嘅，但係大致上都喺幾間餐廳食。Terry 係精心挑選俾大家嘅，無論餐廳酒店都好，咁啊食嘅嘢個 menu 揀過晒俾大家，有唔同嘅食品，總之冇中餐，全部3道菜。咁另外啦，呢個行程為一個自費節目，一個晚餐冇包嘅喺薩爾斯堡，咁嗰個地方咧就俾大家可以欣賞下一個好出名嘅表演——莫扎特音樂表演。喺度地方咧，佢會演奏啲費加羅的婚禮、魔笛呢啲莫扎特名曲。跟住咧喺咁靚嘅廳，呢個廳咧係巴洛克風格，個頂咧係畫滿晒嘅壁畫，個水晶吊燈、白台布、燭光晚餐。我哋仲要一路食晚飯一路睇表演喎，有男女主角咧對唱呢個莫扎特嘅名曲，後邊有幾個琴師喺度地方拉大提琴、小提琴演奏。咁我哋咧當然啦，我哋係欣賞、學下、了解下當地嘅文化藝術，同埋呢個音樂場地係冇裝音響嘅，全部現場聲迴響喺度，你個整個廳裏邊啲聲好聽到不得了，全部啲聲彈下彈下咁樣係咪？再加上咁細嘅場地，我哋坐邊個位置一樣聽得咁清楚，睇得咁清楚。喺度地方食第一道菜，跟住第一節表演，跟住第二道菜，第二節表演，第三道菜，第三節表演咁樣一路3道菜一個晚餐。所以講呢個係唯一一個自費節目，其他就冇啦。你參加就得，唔參加都冇所謂，適隨尊便。總之呢個不一樣的歐洲，大家唔好錯過。